歡迎嚟到兩腳周圍走啊！今日咧，我哋一大朝早咧就嚟到瑞芳火車站啦。咁我哋咧就喺附近買啲嘢食，然後咧就準備去我哋嘅目的地啦。咁一齊睇下咧，我哋買咗啲咩嘢食啦。首先咧，我哋買咗一個嘅龍鳳腿，之後咧仲買咗油飯同埋炒粉絲、大腸麵線、煎蛋餅、上海生煎包。之後呢，我哋呢就坐火車呢去十份啦。嚟到十份啦，除咗放天燈之外呢，咁呢一度呢都有好多唔同嘅嘢食嘅，同埋唔同嘅小店啦。咁一齊行下睇下呢度呢有啲咩小店可以睇下啦。今次呢，我哋嚟呢主要呢係想睇十份瀑布嘅，咁所以一齊睇下呢我哋點樣去行過去啦。我哋咧喺中途咧買咗杯珍珠奶茶嘅，咁咧我哋穿過咧嗰兩條美食街之後咧，咁咧就會見到咧有啲嘅招牌咧就寫住去十份瀑布公園嘅，咁我哋沿住條路行咧就會嚟到噶啦。咁之後咧就會見到有座橋嘅，咁咧一直沿住條橋行咧就可以噶啦。咁側邊咧都會有火車經過啦，咁喺呢度咧影相打卡咧都一流嘅。咁之後咧，再沿住條路直行呢，咁就會開始見到有啲小攤檔啦，賣手信啊、嘢食啊等等嘅。咁之後繼續向前行呢，就會嚟到呢十份瀑布公園噶啦。咁呢度呢有3個位呢俾你去觀賞呢一個嘅瀑布嘅，咁我就影咗俾大家睇，咁大家可以參考下啦。之後呢，我哋呢就搭車呢去返淡水啦。嚟到淡水呢，我哋就揀咗一間食重慶酸辣粉嘅餐廳呢去食嘅，咁食落呢都唔錯嘅。咁之後呢，我哋呢就行呢一個嘅夜市嘅，咁一齊睇下呢個夜市有啲咩睇，有啲咩行啦。咁我哋呢就買咗一隻燒魷魚嚟食嘅，之後呢再食呢一間嘅廣東腸粉，之後呢都見到淡水嘅日落嘅，咁呢都係好靚嘅。之後呢，我哋再買多一隻呢燒魷魚嚟食啦，因為實在太好食啦。之後呢，我哋都想試下蝦卷係啲咩啦，咁所以就買咗一個嘅蝦卷嚟試一試嘅。之後呢，我哋呢就嚟咗呢一個嘅淡水漁人碼頭啦，咁就準備去睇煙花嘅。咁可以睇到呢附近呢都有好多唔少嘅海鮮店呢可以幫襯嘅。沿住條路咧行入去淡水漁人碼頭咧，都會見到咧有好多嘅小店啦，有啲係賣嘢食，有啲係賣玩具，有啲咧係賣唔同嘅商品嘅。咁咧睇落去咧都有好豐富嘅嘢喺度啦。咁我哋一齊睇下咧有啲咩商店行啦。
呢度咧定期咧都會搞一啲嘅活動啦，咁今次咧就撞正咧就係呢一個嘅 catwalk 表演啊 fashion show 嘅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去睇呢一個嘅煙花表演啦。咁咧全場咧都非常之震撼嘅。咁除咗煙花之外咧，佢都仲有無人機表演嘅。咁啲無人機咧砌咗唔同嘅圖案啦喺個天上面啦，咁就非常之靚嘅。咁咧就有心心啊、蟹啊、魷魚啊等等嘅圖案，咁咧都非常之得意可愛嘅。今日條片咧就嚟到呢一度啦，咁記得 CLSS 同埋訂閱我嘅 channel啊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